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 channel。今集咧主力去玩呢個深圳團啊，咁啊近近地咧10點零鐘，我哋就喺呢一個福田度集合啦，準備一齊出發啦。想知我今團深圳有咩玩，繼續睇落去啦。本身咧我係參加呢個肇慶團嘅，但係最終唔成團，所以得翻呢個團揀呢，咁就由得佢啦，繼續啦。跟住咧，而家咧其實都好好嘅。佢哋除咗會每日派一支水啦，跟住仲會派埋呢個濕紙巾，非常之貼心啊！咁啊，今集咧主力都係食同埋食啊。首先嚟到呢間大錘球素食餐廳，咁啊其實係我第一次嚟嘅，呢度都29蚊一位嘅，咁都 OK 抵喎。咁啊都叫做唔錯啦。其實平平地嘅素食有時都 OK 嘅。呢度有雪糕啦，有一啲凍嘅飲品啦，一啲嘅熱嘅飲品啦，咁佢都幾多選擇嘅，我都覺得。跟住咧依然係有呢個粽啦，跟住有一啲一般嘅素菜啦。咁啊呢間咧其實佢個味道都叫做唔差嘅，我都覺得第一次食個印象都 OK。炒得咧都幾好食㗎，佢有啲炒麵啊、炒粉啊。湯嘅話咧就有啲粥類啊，有啲中式嘅糖水啊、番薯粥啊、八寶粥啊、綠豆沙啊呢啲嘅。跟住另一邊咧就係呢個菜茶，不過今次我就冇再試菜茶啦。跟住隔離咧就係一啲燉菜啊，有一啲嘅炆冬瓜啊，一啲嘅豬腳薑啊，咁啊料咧就都 OK 嘅。呢個好似係去濕湯冇記錯，呢個豬腳薑嗰個薑草啦。呢一兜咧我幾中意嘅，佢炒得咧幾有鑊氣，幾好食噶。咁啊仲有一啲糕點類啊，一啲嘅甜品啊咁樣，同埋一啲炸嘅嘢啊，咁啊豆腐啊，不過我就食少咗啦。跟住嚟到我哋呢度有啲點心啦，另一邊嘅素菜咧都係一啲嘅比較常見一啲嘅，就冇話好特色，但係個味道咧確實係唔錯嘅。唯一咧呢度嘅缺點咧就係冇冷氣。咁啊食飽飽之後繼續出發啦。嚟到我哋呢一個叫做灣區之眼嘅地方啊，環境地方係非常之大，咁佢係一個非常之大幾層樓高嘅一間書局嚟嘅，咁佢有好多嘅打卡點啊，一啲嘅唔同區域有唔同嘅主題啊，亦都有一啲咖啡室啊，咁可以俾人喺度影下相啊、打下卡啊咁樣。呢一度咧係一啲嘅文創精品啊，不過有少少貴，我覺得買嚟冇乜意思咁啊，睇下叫做打下卡、影下相，我都覺得 OK 㗎。跟住咧睇完呢度就翻到嚟今晚呢一個米國酒店啊，我係第二次住啊。咁啊附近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多嘢行啦。如果你要去大商場咧，就需要去打車啊。呢一度係我哋聽朝早餐嘅位置。咁而家睇下間房先。咁啊其實同我上次住嘅房係一樣，不過樓層就唔同。今次咧就住得比較矮少少。佢呢一度咧個門咧個浴室同埋個廁所嗰個門咧就係連貫住一齊嘅，即係只可以向左或者向右推，所以我覺得呢度咧就冇咁方便啦，而且咧佢又會容易漏水，咁所以咧呢度係爭少少。咁但係你話衞生程度都係一般啦，都係佢嘅空間感，其實每間房嘅空間其實就唔係特別大，啲床咧都係一般嘅細嘅，即係比正常 size 咯，就唔係話非常之大啊咁樣噶。咁啊但係衞生情況就麻麻地啦，一般般啊咁樣嘅。咁啊突然之間呢度有個雪櫃，咁但係唔係間間房有，咁所以我哋覺得有其實係幾好，咁你可以買啲嘢翻嚟咁樣去雪住佢啦。咁啊我哋好早翻到嚟，所以其實係有好多時間去喺個酒店度 hea， 加上咧你附近係冇乜嘢行咧，所以其實咧呢一段時間我覺得嘥咗有少少悶啦。如果可以加插一個商場啊，行1個鐘啊，我覺得會更加好咯。我對上一次嚟呢個名門盛宴嘅時候係大概上年嘅3月啦，咁都係住呢間酒店。咁啊附近呢，出邊呢就係有間餐廳，有個零食鋪啊，有個蜜雪冰城啊。咁啊行下零食鋪咯，但係呢間零食鋪對我嚟講又唔係話好似趙一鳴咁多嘢食買，咁都係叫做一個零食鋪，叫做可以行下啦。咁買嘢我就冇買到啦，因為隨便睇下啲嘢咁樣啦。跟住在後邊街咧都會有一啲嘅小食鋪，不過咧其實佢哋都唔係做宵夜時段。如果真正你話想食宵夜咧，其實係比較細嘅。佢呢度咧有一間好細間嘅超市，咁啊買一少少嗰啲一
一個個嗰啲生果啊，就唔係話嗰啲好大間嘅超市，但係叫做有嘢睇下啦。附近咧都有啲普通嘅商店啊，就真係冇乜嘢行嘅。咁我哋6點鐘咧就出發去呢個夜市啊。呢一個團點解我再參加呢？呢度係有一個夜市叫做茅洲河畔夜市，咁我哋呢度就未嚟過啦，咁所以呢，叫做勉強揀咗去都 OK 嘅，因為價呢就請咗啦。咁啊，但係呢，我哋6點鐘嘅時候呢，開得嘅鋪頭呢，基本上都係比較少嘅。如果呢可以6點半先喺呢個酒店出發呢，可能會比較好。但係呢，導遊就話因為想錯開一啲嘅塞車嘅嗰個情況，咁所以呢，佢就提早掉我哋喺度去參觀瀏覽下。但係呢，不過其實我哋如果當係自費晚餐嘅話，我覺得呢度真係冇乜嘢行，冇乜嘢買嘅。咁嗰啲鋪頭呢，基本上都係咁上下，間間呢都係差唔多。咁啊，反正呢，你係同一個品種呢，你會有3-4間都係一樣啦。咁就唔係話特別大食，即係唔係話特別多選擇啊咁樣。佢有啲特色嘅都係得一間，同埋有時呢，仲要係因為太早而未開，咁所以我又覺得呢，呢度係真係夜晚嚟係比較再適合，即係入夜咗之後嚟呢會適合啲。你如果唔係呢，好似我哋而家咁早呢，基本上就係你可以睇到佢原本係有啲乜嘢，但係佢係冇開冇得食咁樣咯。所以今晚呢，如果係自費嘅話呢，我就覺得嗰個時間嗰個問題上可能就要調整下。而家呢，就變咗係好似食一啲零食啊小食咁樣，我就買咗呢個臭豆腐，其實係幾好食噶。咁啊個味道都係唔錯。香港呢，真係比較少食嘅。跟住真係唔肚餓咁啊，就嗌咗少少呢啲嘅滷水嘢咁樣去坐低坐一坐食一食。咁啊其他團友呢，就去買咗呢啲串燒。其實我覺得啲串燒都幾得意嘅。呢間呢係一間啤酒鋪啊，咁佢啱啱開檔咁嘅時候可以俾你試下。咁我哋就買咗一支啦。早餐時間嚟到我哋早餐嘅時間啦，基本上呢，佢又唔係話特別多嘢食，但係呢都叫做可以啦，又唔算係冇嘢食。嗰啲味道呢都係中規中矩啦。咁啊，其實呢一度我哋個團友呢就冇乜話落到嚟食早餐，因為大家呢都可能留肚要食中午嗰一餐，咁所以呢，我又唔係好見好多團友嚟嘅。加上我哋今次呢都係20幾人一團啦，咁啊〜除咗街客之外呢，基本上就係得我哋呢一團人去喺度食早餐啦咁啊，所以我就見唔到話有好多團友走咗落嚟嘅，咁啊叫做都 OK 啦。呢一度呢，佢個位置唔係好大啦，咁但係我哋就非常之寬敞啊，好多位剩啊，咁啊都叫做 OK 嘅。嚟到我哋嘅重點啦，名門盛宴啊！咁啊，上一次呢，其實我拍過2次嘅，我記得。咁但係上一次嗰啲我又覺得拍得冇咁好。今次我有非常之多嘅時間可以去慢鏡頭啲俾大家睇下依家嘅最更新有啲咩食啦。咁我自己覺得呢，佢呢一度嘅食材新鮮之餘呢，而且係佢嘅保鮮程度都夠嘅，品種呢亦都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多。至少咧，你喺香港咧，基本上你唔係話好多嘢都可以咁易見得到啊咁啊。呢個自己撈海鮮咧，都係佢重點之一啦。咁啊，佢有啲好大隻嘅南龍，其實都算係南龍。咁佢個都算係龍蝦嘅一種嚟嘅。咁咧仲有九節蝦啊，一啲嘅蚌啊、蜆啊、鮑魚啊，一啲嘅螺啊、貝類啊。咁啊，其實隻咧你都睇到係 OK 嘅，水質咧都叫做唔錯，好清好乾淨。咁佢個品質咧我都覺得係做得唔錯嘅，而且咧鮑魚都係大隻。九節蝦雖然冇我開頭食嗰啲咁大隻啦，咁但係佢依然係好生猛、好爽脆咁樣。咁仲有啲蟹咧，蟹嘅話咧我自己真係難去殺啊。咁我自己通常會攞呢一個嘅膏蟹。咁佢仲有好多唔同嘅深海魚啊。咁啊佢樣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啊，即係你睇落去咧係幾吸引你攞啊。呢一個裙邊咧都係非常之好食啊。咁海星咧我之前食過，今次就冇食啦。咁啊仲有好多呢個嘅類似水母嘅物體咧，我都覺得係幾得意啊，好爽脆嘅，淥熟咗咧真係非常之 OK。咁我亦都見到咧有一啲團友、有一啲朋友咧都話咧，每次食完呢一個嘅名門盛宴咧，佢都會肚痛。咁啊，我有機會咧係因為個人嗰個腸胃問題啊。咁首先咧，如果你真係再有機會嚟食呢啲咧，記得咧就食咗啲熟嘅嘢打咗個底先嘅，跟
跟住先好食一啲刺身啊、魚生啊、一啲嘅海鮮類啊，咁樣就會冇咁容易肚痛啦。咁佢甜品咧都做得幾好，但係佢甜品嘅品種咧唔係話非常之多，咁但係有啲咧我真係食唔落，所以我都冇試到啊，都係食咗2粒咁嘅細嘅甜品，咁其他一杯杯嗰啲咧我都係因為太飽我就冇辦法食啦，即係所以咧人哋話食幾多着幾多咧都係整定我自己個心咧就係非常之想嘗試好多嘅品種啊，唔同嘅嘢食啊，但係真係無奈個肚係裝唔落。咁佢仲有好多酒類，一啲清酒啊，一啲嘅紅酒啊，一啲嘅烈酒啊都有。咁啊大家睇住嚟飲，睇住嚟食 enjoy 得嚟咧，你就注意個控制嗰個份量咯。咁啊其他嘅打邊爐咧，咁啊你個位嗰度咧就會一人咧就會有一個鍋嘅，咁啊有好多嘅食材啊，好多個海鮮啊，一啲嘅熟食啊，你都可以揀嘅。呢個烤榴蓮咧我都覺得 OK 嘅，串燒我比較中意多啲，尤其是係燒蝦同埋呢一個嘅羊肉串，我都覺得非常之 OK 嘅。由於咧我哋非常之早入咗，咁所以咧我就冇去第一時間搶位去海鮮檔，咁我係去周圍睇下其他嘅嘢啦。呢個燒生蠔同埋呢個炸乳鴿咧，我哋係最早入座嘅時候咧，先見到師傅喺度炸，非常之靚仔。你睇下佢個色咧，簡直係令到你望到就會流晒口水嗰啲。鵝肝咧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嘅，不過咧亦都食得唔多啊，咁啊1-2嚿咧就 OK 啦。如果唔係咧，因為太多嘅選擇，太多嘅嘢食，而且咧樣樣嘢咧你都見到都係比較好有食慾啊，好想去試啊，亦都係好吸引啊，咁啊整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其實呢個團咧嚟團費即係399嘅話，我覺得咧已經係非常 OK，因為我記得第一次嚟嘅時候係參加令華嘅599，跟住第二次咧就係貴少少嘅好似係美味嘅799，咁我嗰陣時去廣州嗰間，咁但係我覺得廣州嗰間真係麻麻地，咁啊之後咧就一直都嚟咗呢個南山呢一間啦，咁啊而家咧已經係嚟第9次，你諗下去呢一間餐廳去參加到第9次係幾咁黐線嘅一回事，所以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嗱，當然啦，呢一團咧我係本來冇諗住參加嘅，係因為咧我係真係唔成團先至轉咗嚟，咁啊假就攞咗啦，就冇辦法啦。咁但係咧亦都唔會話好失望、好浪費，因為咧。雖然我嚟第9次咁，但係佢有好多嘢咧都係非常之值得再嚟食㗎。之前咧佢有一個刺身蝦咧係極之好食，不過而家已經冇咗啦。咁啊唔知係來貨嘅問題啊，定係乜嘢嘅問題？咁啊以前咧由最早期到而家咧，真係睇住佢有好多食材，有啲已經冇再出過啦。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我對上一次嚟就係25年嘅3月左右嘅。咁啊嗰陣時同而家都會有少少唔同，咁啊都係啦，咁啊繼續睇啦，跟住咧佢呢一個嘅羊肉啦，同埋呢個手切嘅肥牛啦，非常之靚仔，係幾新鮮啊，個樣咧亦都係好吸引啊，亦都係你會望得到都係 OK 嘅，咁啊。所以其實有好多嘢咧，我就冇食到啦。呢一個區域咧係比較最少人去行嘅，因為咧大部分咧都係去咗海鮮檔咁。每人入座咧就會有一份呢個嘅蟹羹魚翅羹定類似嘅物體。不過我每次咧已經覺得佢係食完之後太飽啦。咁啊而家新增咗咧就會有呢個即開嘅新鮮榴蓮啦。咁啊師傅咧都好大方啦，一碟嘅話咧都俾成兩房你嘅。咁啊但係當然啦，其實你量力而為啦，我覺得有啲人太貪心，佢一個人咧攞晒2碟咁樣嘅，其實師傅咧唔係話俾你諗住攞2碟，係諗住俾你一人1碟已經好 OK 啦。咁最後就係鮑魚撈飯，咁我都覺得非常之好食，好滿足嘅呢一層。咁啊最後去到呢個新嘅商場。跟住咧，呢度會有個非常之特色嘅，就係一個巨人啦，叫做沉睡嘅巨人嚟嘅一個展覽嚟嘅。我自己係覺得佢嗰啲紋理啊，即係做佢出嚟嗰個非常之犀利嘅。佢一啲好細微嘅小細節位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咁雖然咧藝術嘅嘢我真係識貼貼啊，咁啊其他嘅我就冇乜好欣賞，因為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嘅對我嚟講就比較平凡啦。最特別咧都係嗰個沉睡嘅巨
巨人展覽啊，好多人喺度嗰度打卡㗎。咁其他嘅商場，呢個商場都唔知算係叫唔叫商場，我自己係覺得佢似一個鋪頭入邊啊。仲有少少有幾層高嘅，佢仲有少少呢啲係一啲都係一啲藝術嘅景點咯，叫做係藝術嘅展覽咁樣咯。但係對於我哋嚟講，我真係冇乜嘢。跟住同埋咧，佢會係一啲嘅時裝鋪入邊啊，咁所以我覺得冇乜嘢睇。隔離穿梭咗另外一個商場，亦都係比較普通一啲嘅，比較即係商場有嘅嘢，但有啲食肆啊，有啲嘅鋪頭仔咁。但係對我嚟講就冇乜嘢行，加上咧時間啊比較倉促啲嘅呢度。嚟到呢度咧已經係尾聲啦，多謝大家收睇。中意嘅話咧可以俾個 like 我，免費訂閱我，撳埋隔離個鐘仔。想講嘢可以留言或者分享去玩去食嘅朋友睇睇。我哋下次翻嚟再見啦，拜拜。